以下節目涉及廣告宣傳內容，敬請觀眾留意。Hello， 大家好，我係 Alfred， 今日嚟到旺角創興打邊爐啊！咁呢間鋪頭咧，大家應該唔陌生啊，因為我之前係嚟過噶啦。同大家入去望一望先，而家係平日嘅3點幾，未到4點鐘嘅。咁俾大家望下咧，呢個場咧非常之大啊，因為咧佢係成層7000尺嘅，咁係勁多位。咁除咗大家而家見到即係我左右兩邊有啲唔同嘅卡位之外咧，佢另外仲有間 VIP 房嘅。飲品都係擺晒出面自己攞嗰種啦，咁見到咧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喎，咁有啲罐裝啦，有啲樽裝啦，咁有啲係甜嘅，有啲係唔甜嘅。我最中意咧就有啲佢哋自己整嘅嘢飲啊，咁例如呢個有個山楂茶啦，咁呢度咧有啲黑糖冬瓜檸檬茶啦，咁然後呢啲咧就係我同阿 Kit 真係最中意㗎啦，就有啲冷泡唔甜嘅茶，咁呢度有冷泡嘅四季春啊，咁另外咧仲有呢一個咧就係冷泡嘅桂花烏龍啊。如果大家唔中意飲凍嘢咧，仲有啲暖嘅嘢飲啊！咁除咗有茶咧，仲有熱辣辣嘅維他奶。打邊爐最緊要就係睇下有啲咩醬料啊嘛！咁呢度咧嗱，睇下有啲咩咯，有葱啦，有指天椒啦，有我最中意一定要有嘅芫茜啦。嗱，如果有啲火鍋店係冇呢一樣嘢咧，我直頭試過係自己帶去嘅。咁跟住咧有蒜蓉啦。咁然後有炸蒜啦，有沙茶醬，呢個咧係一個自家製嘅手工辣醬啦。然後咧有麻油，上面咧就有火鍋豉油、胡麻醬同埋係陳醋嘅，咁都幾多選擇喎。平時有睇開我啲片嘅觀眾咧，應該會對呢間餐廳係好有印象嘅，因為佢係玩無限時火鍋放題嘅始祖啊！即係話咧，大家可以中午12點，佢一開門咧就入嚟坐，然後開始打邊爐，跟住一路食到夜晚黑咧係1點鐘佢先打烊嘅。咁啊 total 咧其實係食成13個鐘頭嘅，咁佢就12點鐘就會係 last order 啦。咁總之 total 咧就食13個鐘頭，咁係非常之誇張，亦都係我以前咧都講過好多次啦，就係話我覺得呢個玩法咧係非常之好玩啦。事實亦都證明咧呢一種無限時火鍋放題嘅玩法咧係受到市場嘅認可嘅，因為係好受歡迎啦。亦都喺呢幾年咧陸陸續續有好多餐廳都開始仿效呢一種做法。不過咧有啲食客咧就會覺得，我想試下呢一間鋪頭嘅食物，但係咧我又真係唔係話約朋友食喎，唔需要由朝坐到晚打10個鐘頭咁誇張喎。如果我嚟食2個鐘頭飽我就走，咁我咪好蝕咁樣。咁餐廳咧都聽到呢一種食客嘅需求或者佢哋嘅期望啊，咁所以咧佢哋最近咧出咗啲新嘅套餐，就係咧食2個鐘頭嘅，咁個價錢當然就會平過之前即係無限時嗰隻啦。變咗嗰個用餐時間咧就悉隨尊便，就好有彈性。你中意打2個鐘頭就得，中意打夠13個鐘頭就得，咁啊自己揀啦。呢度嘅套餐咧都係分開咗3個唔同嘅等級啦，咁越貴咧啲肉咧就選擇越多啦，同埋啲肉嘅等級就會越好啊。咁價錢咧佢都有分開，例如7點半前嚟座會平啲啦，然後有個正價時段，另外咧仲有一個係9點鐘之後入座又會平啲咁樣。咁我哋咧就攞正價時段120分鐘嗰個嚟到講一講啦。咁如果係最入門嗰個套餐咧就係273蚊，如果係中間嗰個價位咧就係373蚊。咁如果係最豪華、最豐富嗰個咧，120分鐘嘅話咧就係473蚊嘅。嗱，打邊爐梗係睇下啲肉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最入門嗰個套餐嘅牛同埋豬。呢個咧就係一個西班牙無激素嘅豬肉片。呢個咧就係一個 Prime Grade 嘅牛肩胛肉。咁呢一間餐廳一向都係咁玩㗎，就係咧佢哋就算有3個唔同嘅等級咧，佢哋最入門最平嗰個套餐嗰個牛咧，都係俾一個美國嘅 Prime 嚟嘅。咁如果喺其他餐廳咧，如果佢入門級咧，佢就未必會俾 Prime，因為 Prime 就已經係美國牛，即係一個最高嘅標準啦。咁如果有啲鋪頭可能就會俾啲普通可能 Choice 啊，或者俾啲加拿大肥牛，咁嗰個品質咧就冇去到 Prime 咁高級嘅。去到中間嗰個級數咧就會多咗2款肉。咁呢一個咧就係西班牙伊比利亞黑毛豬，呢一個咧就係 Prime 極上牛頸脊。如果去到最高級嗰個咧，就會有埋呢一份，就係一個 Prime 嘅雙降牛小排。嚟呢度食飯咧，除咗打邊爐咧，佢哋一坐低就會有啲餐前小食嘅。咁而家就做緊呢一個喎，就係一個鹽酥雞同埋花枝丸。咁大家見到呢度咧，就屬於2人份㗎啦。咁呢度個餐前小食咧，另外仲跟咗一啲咁樣嘅味粉嘅。咁咧就有例如海苔啦，有梅子啦，有呢個叫香辣啦，另外仲有芝士啊。
咁咧就仲有一個紙袋跟埋嘅，咁就可以玩 shake shake 咁啊，將呢啲嘢擺落去，然後再自己調下味咁樣嘅。佢哋啲小食耐不久會轉下㗎，我記得之前係做黃金魚皮嘅，咁而家又轉咗呢兩款。呢度咧就係主打呢個台式養生火鍋湯底嘅，咁大家見到個餐牌咧係有好多款嘅喎，有成20款咁多喎。咁咧佢哋最近咧其實多咗4款，就係下低呢4款啦。咁有啲咩咧？有一個咧叫藥膳胡椒豬肚雞鍋，一個咧就係日本壽喜燒，一個咧就係藥膳竹笙雜菌鍋。咁另外仲有一個咧一定要點嘅就係藥膳特濃芫茜雞湯。好，正式開波，打個 Prime 嘅牛肩胛肉先，入門級嗰個。咁啊都要提一提啦。通常我哋拍打邊爐片咧，我個鍋會閂得細少少嘅，唔會開太滾嘅，費事太大煙，唔係幾好拍。打下個芫茜鍋先。好吸引啊！青 BB， 身為芫茜協會嘅會長，就咁打芫茜鍋係唔夠嘅，我哋要另外自己再加多啲落去，哇！咁先至滿足㗎嘛。跟住試下呢個無激素豬肉片。好啦，咁等我試埋呢一個咧最靚嘅 Prime 雙降牛小排。咁咧我到而家咧都係覺得咧牛小排咧喺出街打邊爐嚟講咧係一個相對穩陣嘅位嚟嘅，即係唔係淨係講呢間餐廳啊，即係任何餐廳打邊爐，如果你唔肯定即係邊一隻肉係好食咧，即係有時有啲肉個名好好食，或者佢收你好貴都好啦，佢唔一定好食噶嘛。咁但係牛小排咧就好少服嘅，佢多數都係同你預期嗰個品質好接近嘅。正如目差一樣啦，3隻牛嗰個口感或者嗰個品質咧都係會有差別喺度嘅。咁我覺得食客都能夠分辨得出嘅。咁例如最基本嗰個，咁呢個係一個 Prime 嘅牛肩胛肉啦。咁肩胛肉即係膊頭位啊嘛，咁就係喺牛嚟講咧一個比較喐得多嘅位，所以通常肩胛肉都係咁噶啦。你見到咧佢係會瘦啲，比較偏紅色，冇咁多脂肪嘅。同埋嗰個肉咧就會比較紮實一啲，比較有肌肉感啊！咁如果去到牛小排咧，你就見到咧佢嗰個雪花紋就會靚啲啦。咁食落去咧就會比較柔軟少少。咁所以大家都係因應翻自己嗰個口味啦，睇下中意食乜嘢口感嘅牛去揀翻你要邊一個套餐啦。啱啱就試晒佢哋正常嗰3款牛肉同埋2款豬肉啦。咁而家我前面咧又有一碟牛肉喎。呢一個咧係 Prime Grade 嘅手切牛頸脊啊！咁點先可以有呢一碟牛頸脊咧？嗱就係咁噶，大家咧就要幫襯佢中間嗰個價位啦，或者最貴嗰個價位就可以送嘅。如果係中間價位嗰個咧，就係每4位會送一碟；如果係最貴嗰個價位嘅套餐咧，就係每2位就會送一碟呢一個手切牛頸脊嘅。咁啊，早大概3個月前度咧，咁我同阿 Kit 喺旺角行街咧，咁其實我哋都有自己嘅自費上嚟食飯嘅。咁呢一間餐廳咧，我覺得同好多即係坊間唔同嘅火鍋放題店嘅一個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我真係覺得呢一間餐廳係幾好坐嘅，因為好多放題店，特別係喺一啲戰區嘅放題店啊，即係例如旺角咁先算啦，就係佢會有一種咧廣東話有個形容詞叫做輕輕冚冚，就係咧即係你會覺得所有嘅伙計同埋食客咧都係好急趕嘅，好忙碌，好熱鬧。動作好快速，亦都好大動作。咁有時喺嗰一種咁樣嘅場咧食飯咧，我就會覺得好大壓力，好似食得好唔舒服，或者即係我都好緊張，或者我都要快啲攞嘢，然後快啲打，然後快啲食咁樣樣。咁唔知係咪因為呢度咧即係主打咧都係做一個即係無限時火鍋咧，所以呢度我覺得即係例如食客方面咧係會比較冇咁快嘅啲動作，成個節奏會慢翻啲。咁就符合翻啲我嘅步調啊！咁我覺得喺度食嘢咧就舒服啲咁樣樣。咁啱啱咧阿 Kit 就打咗呢度啲唔同嘅海鮮同埋丸啦。咁啊頭先聽老細講咧，原來佢哋早排咧特登咧就去咗台灣嗰邊。咁而家佢哋好多入嘅食材咧，好多貨咧都係喺台灣嗰邊咧直接運過嚟香港，就唔經香港代理，亦都唔係香港嘅食材嚟嘅。咁所以咧佢哋標榜自己做台式火鍋咧，就唔係淨係得個名嘅，就係真㗎，即係貨真價實，就真係好多食材咧都喺台灣嗰邊入口嘅。嗱，而家我食呢一粒咧就係梅菜豬肉丸。
咁呢度嗰啲手打丸咧，當然就係喺翻餐廳呢邊自己即係自家製啦。咁聽講咧，就係之前佢哋開業嘅時候咧，老闆特登就飛咗一個員工過去台灣嗰邊，就特登去學整一啲台式口味嘅手打丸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之一啦。咁所以咧係好有台式風味㗎嚇。最後仲可以點埋咧，一人有一客雪糕。咁佢呢度咧都有好多味嘅，有 cookies and cream 啊、士多啤梨味啦、朱古力味、雲呢拿味、咖啡味，仲有咧呢個咧我呢排好中意食嘅 M 字頭椰子味雪糕啊！今條片就講到呢度啦。如果大家都想試一試呢一間台式火鍋，想體驗一下打13個鐘頭又得，打2個鐘頭又得，悉隨尊便，任君選擇。咁咧就要記得睇睇下面 info box 啦，會有詳細嘅電話地址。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